Morning 阿寶。呢一句係我哋呢一齊咗幾年嚟，3年嚟，我哋基本上每一日都會講嘅一句説話，係一種習慣，對於我哋嚟講亦都係一種傳統。又有邊個會估到我哋會係因為討論點樣去蒸蛋而認識，開始咗話題，由相識到一齊，我哋過咗一個好唔可以話係好戲劇性，但係對我嚟講係好有趣，好開心嘅一個3年。就係佢咯。我會好咁對佢，我會煮飯俾佢食，我會洗碗嘅。我亦都慢慢開始認識你嘅屋企人。呢3年嚟對我嚟講係一個恩典，係一個恩賜。因為喺我最唔開心、最失落、最孤單嘅時候，我可以起嚟攬住你喊，大喊。又或者係喺我最開心嘅時候，感到最快樂嘅時候，你會喺我身邊同我一齊大跳大笑，好似一個小朋友咁。呢度一切對我嚟講都係一種恩典，都係一種福氣。你亦都慢慢開始融入我屋企嘅文化。無論係食飯又好，同我家姐成為好好嘅朋友都好，對於呢一切我都非常之感恩，我非常之開心。嚟緊我哋之後嘅日子都係可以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，抱住童真繼續一齊咁樣生活。希望過埋今日之後，由聽日開始我就唔會同你講 Morning 阿寶，而係會同你講 Morning 老婆。咁福氣，我愛你啊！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朱如君願與你莊福希為我合法妻子。我都會同你同甘共苦，互相扶持。我願意永遠陪伴你，永遠守護你，愛護你，與你偕老。多謝你一直都支持我做唔同嘅決定啦，係啦。我會好生性噶啦，結咗婚之後，跟住家務就記住要做多啲啦。做晒家務佢啊，唔該。多謝你嘅助攻。唔好客氣，認住你啊，認住你啊。